咁啊，暫時咧就係頭15分鐘多少少啦。史洛伐克咧就喺左邊啊上得比較順啲嘅，右路嚟講咧就啲短傳咧比較容易斷。睇呢個波轉唔轉到身啊？咁鏟得靚啊！而家荷蘭班球員全軍退守，真係勤力到。喂，嚟啦，洛賓，不過要攞到個波先。2個打3個，拐埋中路又係嗰啲啦，係咪啊？有咯！洛賓第一次射門，第一次正選，今屆世界盃第一個入球，1-0。哇！整咗碗泥湯俾斯洛伐克啊！今屆都成日入呢啲㗎啦，劉信文。真係犀利啊！羅賓又出絕招啊！羅賓左腳仔喺右路級大位啊！我拉翻嚟嘅近處地波。咁當然呢一球波啦，另一個間接功臣就雲佩斯啊！留意啦，嗱，先係呢邊咧，史尼達送個長波啦，羅賓走得好靚啦。跟住留意雲佩斯啦，佢斜級埋嚟，結果咧，亦都係咧，就係羅賓係借呢邊咧雲佩斯過橋啊！對翻中間大位，仲要射穿咗對手咧，就杜利卡大細添啊！開頭我仲以為射遠處添，因為遠處嗰個角先係佢私家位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次次你見佢上一次又出嚟一拐咗幾多個，遠處係私家位，近處係別墅嚟嘅，別墅嚟嘅，度假屋嚟嘅，都 OK 嘅。和仔實在咧，洛賓射呢啲波咧，兩隻角度都得嘅。但係和哥呢個反手圍攻咧，係又係教材嚟㗎。後邊嘅鏟波長傳得靚，跟住頭先順文所講，雲佩斯走位引開對方嘅視線，跟住係啊，即係你睇到而家一般歐洲嘅強嘅球隊嚟講，佢個反擊嗰個係相當之厲害嘅。即係你睇到琴晚即係德國幾次嘅反擊就幾次入球，係啊，係咪？所以就而家其實壓住人打其實唔係着數嚟嘅。